第17題選擇題啦，佢就話下列咧邊一項係私人利益同社會利益分歧嘅一個例子喎？咁啊見到私人利益同社會利益分歧啦，意思咧即係有界外利益嘅出現啦。咁界外利益咧就係指對別人帶嚟一啲嘅利益，但係咧就冇向佢哋收取任何嘅報酬，呢個就叫做界外利益啦。咁有界外利益嘅出現咧，咁界外利益加埋私人利益咧，就等於社會利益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啦。A 呢一點，佢就話咧，一名保安員喺演奏廳嗰度當值，咁佢咧係免費咧去觀看演唱會嘅，咁仲係咧每一日都免費觀看演唱會。咁呢個係咪一個界外利益咧？就唔一定嘅。咁可能咧佢係唔中意聽演唱會咧，可能佢唔中意音樂咧，或者可能佢唔中意嗰個歌星嘅演出咧。咁但係由於職業嘅緣故，佢都逼住每晚一定要聽嘅時候咧，咁對於佢嚟講咧，唔一定係個享受嚟嘅。咁所以咧 A 呢一點咧就唔啱啦。B 呢一點啦，佢就話一名遊客咧欣賞街頭歌手嘅音樂表演，即係佢攞到得益啦，但係佢冇俾任何嘅費用，咁呢個就啱嘅。因為咧呢一點同頭先 A 嗰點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咧 B 呢一點咧，佢講明咧係欣賞用呢個字，佢用得欣賞呢個字咧，即係代表咧佢係從中咧係有得益嘅。咁佢從中有得益之餘咧，又唔使俾錢喎，咁所以呢一點咧就會係一個嘅界外利益啦。咁 C 呢一點啦，講明話噪音搞到瞓唔着覺，咁呢個好肯定咧係一個界外成本啦，就唔係界外利益啦。咁而 D 呢一點咧，亦都係唔啱啦，因為機場搬遷之後咧，你買嗰度啲樓咧係寧靜咗好咗，但係你要俾多啲錢，咁所以呢個咧就唔存在話收咗利益唔使俾錢嘅情況，就冇呢樣嘢嘅，咁所以呢個就唔係答案啦。